上年最開心嘅位啦，就係認識到喺唔同地方嚟嘅人啦。第二就係探討唔同嘅 topics，例如有一個好有趣嘅、好深印象嘅，就係究竟基督徒有冇自由呢？咁呢個我覺得非常之有趣，同埋好多人都會好好奇。第三就係佢有好多唔同嘅遊戲啦，可以加強到你同陌生人啦，或者甚至係一啲營友或者本身已經識得嘅朋友嘅 bonding。第四就係咧，佢最後咧大家分享嘅見證啦，或者大家喺呢個營入面有咩得着啦，我都好 inspire 到我覺得非常之感動嘅。好，最後我希望大家一齊嚟呢個 camp。首先，你唔單止可以學到神嘅話語啦，第二就可以 discover 到好多有趣嘅 topics， 可能大家都好好奇嘅。第三就係認識到唔同地方嚟嘅人類。